桑拿雞搞掂。首先點讚收藏咗呢條視頻先，跟住譚師傅呢個做法，自己喺屋企整啦。做桑拿雞咧，一般用大扇雞去做，皮爽肉滑㗎，呢啲食落去肯定係爽嘅陣味。而家開始處理，先斬個頸落先。斬個頸之後咧，嗱，因為太肥啦，我哋就唔好要皮啦，要頸。嗱，呢隻雞咧有個好處，又有湯飲，又有雞食㗎呢隻雞。咁跟住咧就開邊，拎埋隻腳出嚟先，起一邊肉出嚟先。呢個啱有關節位嘅，喺度攞刀輔助下佢，咁啊慢慢喺度撕出嚟啱㗎啦。咁咧個骨咧就斬碎佢。嗱，我哋斬完骨咧放喺度先，大骨啊起好出嚟啦，跟住起埋啲髀骨同埋翼。嗱，呢度解兩邊之後咧，跟住順住呢個位一搣，用力一切一搣就得㗎啦。隻翼就起咗啦，跟住到隻髀解佢，剪到條骨頭之後咧，一解開呢度啦，個關節位你攞到就好容易㗎啦。咁啊成條骨出咗嚟㗎啦，咁啊好簡單。嗱，個雞咧就起晒啲骨出嚟㗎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先飛咗骨頭去煲湯先。其實呢個飛水嘅步驟咧就為咗咧去晒血污啊嗰啲嘢嘅啫，咁但湯咧就會清啲啦會。咁啊飛到咁就差唔多㗎啦。我哋撈起身沖佢，隻手小心喎，好似吉手嘅喎。嗱，而家水滾啦，我哋就落鑊。咁咧跟住我哋落埋我哋煲湯嘅料，粟米紅蘿蔔，仲有咧我哋落2片薑落去，咁就開猛火。煲佢大概半個鐘度啦，因為始終都你唔出味咧就唔夠啖湯冇咁正嘅。咁而家嗱聲咧改埋啲雞肉佢，改到佢一條一條得㗎啦。咁啊差唔多啦，咁改到咁咧，跟住咧我哋就起啦。唔好切太幼喎，切太幼咧佢因為一蒸咧佢收縮咧就冇嘢到㗎啦。下一步咧嗱，雞肉起好啦，我哋放落呢個兜度撈味，落啲鹽、糖，撈勻佢，有少少起膠。撈勻啲味之後咧，加啲生粉水落去啦，攪勻撈勻佢，跟住落我哋配料，冬菇件咧、紅葱頭、香葱、薑絲、大頭菜絲，咁樣撈勻佢。今次點解冇松土花咧？因為冇買到，落少松土花搭滑色咧都好靚嘅。好嗱，咁搞掂之後咧，我哋落少少花生油落去，撈勻佢，好搞掂。咁呢個湯咧滾得咁上下啦，大家睇睇，咁我哋就可以蒸雞㗎啦喎。睇乾淨嘅鐵板，放件鐵落去嚟，咁就落雞，一定要唔好太多，落一部分攤開佢，開猛火冚蓋，睇時間2分鐘。嗱，趁住呢個蒸雞嘅時間，我整個薑蓉點整？大家睇翻我之前嘅視頻就有㗎啦。好，桑拿雞搞掂，第一啖粉絲先食。嗱，我自己試下先。哇，好爽好正啊！趁熱食啊，咁先有焗桑拿嘅感覺啊！